非常滿意。大家好，又係我 Big Boy 啊！今日咧我哋整呢個嘅 gnocchi 啊，咁啊 gnocchi 咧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嘅，一陣翻到廚房咧就會同大家詳細再講多少少啊。咁今日咧我哋就會整呢個嘅經典款式，就係用呢個薯仔啊，所以咧就想同大家咧嚟行下超市睇下咧澳洲呢度咧主要係賣啲咩薯仔多。嚟 ，Let's go！呢隻咧就係 Cream Royal 啊，咁啊呢個薯仔咧攞嚟整呢啲薯條啊、焗薯啊，都係非常之適合嘅。隔離呢一隻咧就係 Red Royal 啊，平時我哋餐廳咧都係會攞嚟做呢個嘅薯蓉嘅。咁啊呢個薯仔咧攞嚟整啲 gnocchi 啦，其實咧都適合嘅。睇下後邊有啲咩先？呢後邊啲薯仔只不過有一包包好晒啊，咁啊佢有寫咧，其實咧用嚟做啲咩係最好嘅。譬如好似呢一隻咁啊，頭先我哋見到嗰隻，佢咧有寫咧，譬如係 roasting 或者咧 mash， 即係整薯蓉咧，都係非常之適合嘅。然後呢度咧有啲幾特別嘅薯仔咁啊，就係寫明呢個嘅25% less carbs 㗎，低碳啲嘅薯仔啊。咁啊，但係我覺得咧用呢啲低碳啲嘅薯仔嚟整呢個 gnocchi 咧，似乎就唔係太適合啦，因為咧我哋要整嗰啲 gnocchi 咧，就要佢比較多粉啦，澱粉質要比較多啲。咁啊，整出嚟嗰個 gnocchi 咧先至會乾身。呢一種咧，平時就咁焗啊。如果想低啲澱粉質嘅話咧，買呢一種我覺得咧係幾適合嘅。今次用邊一隻薯仔會最好咧？等等就係呢一隻，佢叫做 brushed potatoes 啊。呢種 brushed potatoes 咧，佢咧就即係叫做Spargo potatoes 咧。咁佢個 starch 嘅含量咧就會多啲，個澱粉質高啲咧，整出嚟嗰個 gnocchi 咧就會比較乾身啲、靚仔啲，同埋咧就冇咁易散嘅。佢有寫咧 perfect for 咩咧 ？perfect for gnocchi 啊，就係咁啊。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會用呢個 brushed potatoes 啊。我哋咧可以去睇埋呢一個嘅牛肝菌啊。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嘅牛肝菌啊。其實佢唔係好貴啊，5蚊有20克。順便又睇下咧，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 herb。就會有啲煙霧啊、蒸氣啊，去蒸住佢，等佢咧可以長命啲。買齊晒就可以俾錢返廚房整嘢啦。gnocchi 咧喺呢個意大利文入邊咧就係指細細塊啦，又或者啲團子咁樣解啊。咁喺意大利嘅飲食文化入邊咧 gnocchi 咧通常就係會用呢個薯仔啊、麵粉啊或者其他嘅食材咧嚟到整出呢啲咧小型嘅麵團出嚟啊。gnocchi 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種類嘅，但係最主要嘅咧就有5種嘅。咁第一款咧就係我哋今日會整嘅 gnocchi di patate。咁啊呢款經典嘅 gnocchi 咧主要咧就係用呢個薯仔嚟到整成嘅。第二款咧就係叫做 ricotta 嘅 gnocchi 啊，顧名思義咧就係用呢個 ricotta 而唔係用薯仔咧嚟到整呢個嘅 gnocchi 嘅。咁而第三款咧就係咧有呢個嘅羅馬風格嘅 gnocchi alla romana， 主要咧就係用呢個嘅 semolina 粉啦同埋牛奶去整嘅。而第四款咧就係呢個南瓜版嘅 gnocchi di zucca， 第五款咧就係叫做 gnocchi alla parmesan。呢款咧就係一個法式嘅 gnocchi 嚟嘅，主要咧就係用一個泡芙嘅麵團咧嚟到整成嘅，裏面咧有麵粉啊、牛油啊、雞蛋啊，唔使加呢個薯仔噶啦。咁啊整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咁就係將呢個麵團咧擺喺個擠花袋入邊啦，然之後咧就擠出嚟，之後咧一路擠嘅時候咧就一路咁樣剪佢，咁啊變到咧好似一粒粒都係一個團子形狀嘅 gnocchi， 然後咧就喺水嗰度煮佢咁樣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整最經典嘅呢個嘅 potato gnocchi 啦。通常咧我哋會用啲 starchy 啲嘅薯仔嘅，例如咧就係呢個嘅 russet 啦、Dutch cream 啊、Spargo 啊呢一類咁嘅薯仔。今日咧我哋就會用到呢一款嘅 brushed potato 啊，即係咧剛剛提及過嘅 Spargo 薯仔啊。咁呢啲薯仔咧個澱粉質咧就會比較高。同埋咧，佢咧就係比較乾身同埋粉啲嘅，咁樣做出嚟嘅 gnocchi 咧先至會夠軟糯，唔會散嘅。好啦，咁整之前咧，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 啊！唔想錯過任何美食嘅話，記得撳住埋側邊嘅鐘仔。另外如果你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咧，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com， 上面咧有超過300個食譜可以俾你慢慢睇嘅。好啦，事不宜遲，咁我哋即刻咧就去整呢個嘅 gnocchi。首先我哋預備一下食材，呢啲牛肝菌呢，我哋提前將佢浸水，一陣啲牛肝菌水就會係我哋醬汁嘅主角嚟㗎啦。咁我哋大概浸佢1個鐘左右，然後呢度有3個薯仔，大概咧600幾克，
擺喺一個焗盤上面，然後用170度大約焗個半鐘，又或者咧完全熟透為止啊。跟住咧就係一啲紅葱頭，我哋將佢切頭切尾去皮，然後咧切成幼條。跟住係啲蘆筍，首先係切去底部，然後刨走外皮。最後將剩低嘅蘆筍切削走，咁呢種咧就係典型餐廳處理蘆筍嘅手法嚟嘅。最後咧，我哋將蘆筍切成3段，然後我呢度有啲冇蓉啊，切咗佢個底去，然後咧將佢哋一梳梳咁隨意分開出嚟。最後我喺個小花園度摘咗少少羅勒，最後擺盤嘅時候用嚟做裝飾嘅。好，我哋做咗個野菌醬汁先。首先呢，我哋要炒香啲紅葱頭，將佢哋慢慢咁樣炒到有少少焦糖化嘅顏色，然後就可以將之前浸好咗嘅牛肝菌都擺埋落去啦。跟住我呢度有啲百里香，我哋淨係摘啲葉落去，然後就係咁依炒勻佢。跟住我哋加入一啲白酒 deglaze 個鍋底，再將白酒煮到剩翻一半，然後就可以加入牛肝菌水，大概咧就700毫升。咁當呢個高湯咧滾起之後，我哋咧就可以轉做細火，再慢慢咧將佢煮到剩翻低一半啊。大概半個鐘之後，呢個牛肝菌高湯都開始變得濃稠啦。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將部分嘅牛肝菌夾起，留翻嚟最後擺盤用嘅。跟住我哋攞個手提攪拌器，將高湯入邊嘅食材打爛，然後將佢隔渣。咁最後剩翻低啲渣呢，我哋就可以掉咗去啦。然後再次將呢個高湯加熱，同時我哋加入100毫升鮮奶油，再用一個細火慢慢煮到佢變成一個理想嘅濃稠度，大概好似呢個絲滑嘅質地咁就差唔多啦。然後可以加少少鹽調味。最後咧，用一隻匙羹測試一下醬汁，清楚地見到手指劃過嘅痕跡，咁樣就代表夠濃噶啦。最後我會加多樣秘密武器，令到呢個汁更加香啊！就係松露油啊！記住要熄咗火先至落松露油啊！咁樣佢嘅香氣就唔會因為過度嘅熱力而揮發走啦。好啦，要知道我哋嘅薯仔係咪已經焗到熟透呢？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用把刀吉入去，如果冇阻力嘅話，就代表呢個薯仔已經熟透啦。我哋趁熱將呢啲薯仔肉刮晒出嚟。如果你拎唔到咁熱嘅薯仔，記住攞塊布墊一墊啦。然後我哋準備一個格篩，將啲薯仔肉逐啲咁過篩，咁咧等佢變成一個薯蓉咁嘅形態啊。有咗呢啲薯蓉之後呢，我哋就要磅一磅佢嘅重量啦。咁樣我哋就可以知道到底要落幾多麵粉啦。咁麵粉同薯仔嘅比例呢，大概就係1:3。我呢度呢，大概有400克薯仔，所以一陣呢就會落130克嘅高筋麵粉嘅。我哋將呢啲薯蓉擺入一個大碗度，然後加少少鹽調味，跟住就磨入大概10克巴馬臣芝士。然後我會落大概半隻雞蛋，跟住呢，我呢度有130克嘅高筋麵粉，不過呢，我就唔會一次過落晒嘅，我會分3至4次落，每次落完之後呢，就搓勻個麵團先，慢慢感受一下麵團嘅乾濕度啊，以免因為一次過落晒啲麵粉而令到個麵團會太乾啊嘛。而家個麵團呢，好明顯係太濕嘅，所以呢，繼續落啲麵粉，然後再搓勻佢。大概咁上下呢，個麵團都唔再黏手啦。最後我搣少少麵團出嚟，
試一試係咪好容易可以搓成長條狀先？冇錯啊，非常之容易啊，而且完全唔黏手。咁樣我哋呢個麵團就完成噶啦。碌個麵團之前，我哋首先要清潔一下張台先啊。我哋喺桌面撒些少麵粉，然後慢慢將呢個麵團碌成長條狀，盡量喺每一個位置都施以均等嘅力度，盡量呢就令到麵團嘅粗幼度保持適中啊。碌到咁上下，如果覺得太長，可以呢將佢切開一半。我哋將佢搓成直徑大概1.5厘米嘅長條，然後就可以將佢切做團子咁嘅形狀啦。咁每粒團子呢，大概就係1節手指咁長。咁呢一粒呢，就係我哋嘅手工 gnocchi 啦。其餘嘅部分都係咁樣切。然後我哋攞一個盤，上面撒些少麵粉，再將呢啲 gnocchi 擺入去，咁樣就唔會黐底啦。接下來我哋準備一鍋滾水，同埋一個淋咗油喺表面嘅盤。一陣間煮完啲 gnocchi 咧，擺入呢個盤度，咁啲 gnocchi 就唔會黐埋一齊噶啦。呢個水咧保持微滾就 OK 噶啦。如果大滾嘅話咧，嗰啲 gnocchi 咧有機會會煮到散噶。我哋將啲 gnocchi 逐一擺入水度，大概煮佢3分鐘左右。咁你會見到啲 gnocchi 咧慢慢咁樣浮上水面嘅，咁樣就代表佢哋已經熟透啦。跟住就可以撈起晒佢哋，擺入已經淋咗油嘅盤度，再撈一撈勻佢，咁樣啲 gnocchi 咧就唔會黐埋一齊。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煎噶啦。我哋燒熱隻鑊，加少少油，將啲 gnocchi 逐一放入 pan 度，然後就慢慢將佢哋煎到表面變成金黃色。反轉咗啲 gnocchi 後呢，我哋加入少少牛油，咁樣除咗可以令到啲 gnocchi 更加香，仲可以變得更脆添。我哋可以加少少鹽調味，上下兩面都煎到金黃色，咁就可以拎起啲 gnocchi 噶啦。聽下佢哋嘅外層幾咁香脆，一撳落去，中間仲有少少似 mochi 嘅質感。非常軟糯啊！趁佢啱啱煎起熱辣辣，真係忍唔住即刻試翻粒啊！然後我哋用翻同一個鑊，將啲蘆筍、冇蓉同之前留起嘅牛肝菌擺入去煎香佢，加少少鹽調味，煎到表面微微金黃就 OK 噶啦。咁煎好配菜後呢，我哋可以煮翻熱嘅醬汁，然後就可以擺盤啦。我哋隨意喺碟上面放上 gnocchi，然後擺上啲菇菌。呢啲食材呢，可以稍為晾高些少，令到呢碟菜色呢有更多嘅立體感啊。然後就係蘆筍，跟住喺空白嘅位置淋少少醬汁，然後我哋會落少少之前做起咗嘅香草油。咁香草油嘅教學呢，可以參考翻之前嘅影片嘅。隨意喺碟上面淋少少就 OK 啦。最後擺啲羅勒做裝飾，咁樣我哋嘅野菌蟲洞 gnocchi 就完成啦。我哋嘅野菌 gnocchi 完成啦。首先就梗係食咗我哋嘅 gnocchi 先啦，切落去。都幾彈，配埋呢一個牛肝菌嘅醬汁，一聞落就已經好大陣牛肝菌味，連埋呢個菇一齊食，好香。同埋呢個 gnocchi 咧，好香牛油味啊！即係如果你煎嘅時候咧，唔落啲牛油落去咧，我覺得係爭咁啲嘅會。一嚟咧，佢係會令到呢個 gnocchi 嘅顏色變得更加靚啦。二嚟咧，佢係會令到佢表面更加脆，入口咧有少少煙韌，非常滿意。同埋嗰個醬汁咧，輕輕有一陣呢個黑松露嘅味道啊，咁啊同嗰個牛肝菌嘅味道咧相輔相成啊，嗰個香氣好好食喎。今次做呢一個咧，基本上咧佢係一個素嘅 stock 嚟嘅。
即係我哋唔需要落任何嘅，譬如雞湯啊、牛骨湯啊之類嗰啲咁樣，淨係用呢個浸菇嘅水咧，然後再將佢 reduce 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咁香濃嘅醬汁出嚟。呢個醬汁真係正到痹喎！視覺上、味覺上都係 perfect 啊！好啦，今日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等多啲人可以一齊煮好西。我就繼續食我嘅 gnocchi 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真係好正。